位早晨，先睇一節風暴消息。8號東北烈風或暴風信號生效，天文台將會喺朝早7點20分改發9號烈風或暴風風力增強信號。上晝7點，韋帕集結喺香港嘅東南大約110公里，預料向西或者西北偏西移動，時速大約25公里，靠近珠江口一帶。天文台話，過去幾個鐘，韋帕穩定咁靠近珠江口一帶，本地風力正係逐漸增強，高地正係受烈風影響。按照現時預測路徑，韋帕會喺今日接近中午喺香港天文台以南大約50公里左右掠過。預計佢嘅颶風區會相當接近本港，本地風勢會進一步增強。我哋兩個記者劉善彤同埋湯偉源，而家分別就喺杏花邨同埋鯉魚門。嗱，先同劉善彤傾下啦。劉善彤，你嗰邊而家雨勢同埋風勢係咪明顯大咗啊？係啊 ，Benita， 其實而家杏花邨呢一度咧，風勢咧係非常之強勁，雨勢咧亦都係比一個鐘頭前咧係大咗好多㗎。啱啱大風起嚟嘅時候咧，其實我成個人咧都係俾啲風吹喐咗咧，都要紮行個馬先企得穩㗎。咁同埋咧，其實而家咧又落住雨，同埋咁大風咧，我企喺戶外咧呢度咧都覺得幾凍下㗎。我哋咧可以先望下海面啦，咁見到其實咧海面咧亦都係啲浪係好密，而且咧係不時都有一啲嘅白頭浪咧係湧上岸邊㗎。咁咧高嘅時候咧，啲浪咧都有成個人咁高㗎。咁加上咧雨勢亦越嚟越大咧，其實能見度咧亦都咧係低咗唔少。咁咧係近乎咧係唔係好望到咧對面海嘅將軍澳咁滯白蒙蒙咁樣。雖然咧今日係禮拜日啦，咁但係咧朝頭早呢度咧就唔見話有好多人喺岸邊。咁而家咧都見到咧只係咧啱啱咧係有1-2個人咁樣係喺海邊呢度咧係影下浪咁樣，但係咧見到風勢雨勢咁大咧，都即刻咧係行翻入去咧屋苑入面㗎。咁咧天文台咧就提醒咧海面咧係有巨浪同埋湧浪，市民咧應該盡量遠離岸邊同埋停止水上活動㗎。至於鯉魚門嘅情況咧，就交俾湯偉源講下啦。係啊，咁我而家咧就喺鯉魚門3家村呢度，咁我哋暫時感受到個雨勢咧都唔算話非常之強㗎，不過就一直都 keep 住落雨冇停過。咁我哋頭先咧就喺岸邊見過啦，暫時嗰個水位咧都唔算係好高漲㗎。咁大家可以睇睇啦，我身後咧就有一個防水閘。咁渠務署咧就已經喺3家村呢度多個地方都安裝咗呢啲防水閘，咁防止一陣間大雨嘅話，海水從岸邊湧上嚟會造成水浸。咁頭先亦都有啲渠務署嘅人員嚟到咧檢查呢個防水閘㗎啦。咁除咗渠務署之外啦，我哋亦都可以見到，咁其實唔少商戶咧都已經做足準備，喺門口放咗一啲嘅沙包，防止海水湧入嚟嘅時候咧會造成水浸㗎。咁我哋會繼續喺現場留意住最新情況，而家先將時間交翻俾新聞部。好，唔該晒出面工作嘅同事。而隨住韋帕逼近，各區嘅風雨逐漸增強。天光之後，杏花邨風勢明顯增強，樹木被吹到左搖右擺，海面湧起白頭浪，不時拍打上岸。咁暫時未見有市民嚟冒險追風。另一個水浸黑點鯉魚門海面暫時平靜，唔少食肆門外設有沙包同埋擋水板，亦都已經加裝防水閘。風暴下交通服務受到影響，其中港鐵維持有限度服務，荃灣線、觀塘線、港島線、屯馬線、機場快線等等，每10分鐘一班；將軍澳線10或者15分鐘一班；東鐵線金鐘至羅湖10至20分鐘一班，金鐘至落馬洲20分鐘一班。港鐵話，當天文台改發9號信號，露天段列車同埋輕鐵服務會即時暫停。巴士方面，九巴同埋龍運只有 B1、B9、S1、S64 系列路線仍然維持有限度服務，其他路線暫停服務。當9號信號生效，所有路線就會暫停。咁至於城巴只有 B3X、B7 同埋 S1 維持有限度服務，其他路線暫停。當9號信號生效，所有路線亦都會暫停。教育局宣布所有日校停課。所有中學、小學、特殊學校、幼稚園同埋幼稚園暨幼兒中心停課。如果夜校夜晚需要停課，教育局會喺稍後公佈。
社署轄下福利服務單位、提供小學生課餘託管服務嘅單位同埋長者服務中心亦都唔會開放。醫管局轄下所有普通科門診診所暫停服務，急症室服務就維持正常。各醫院聯網已經預留人手、食物同埋醫療物資，確保醫院服務運作正常。風暴消息睇到呢度。